冇啊，你靚波啊，好難接佢啲波都乖人。佢同侄仔啲波都好難接。哎呀，爆埋咗啦！一齊再讚，繼續。掌握得好好，繼續你掌握得好好。一平。我開。Well done！ 調位，我最中意企喺後邊，冇支波就可以攞分㗎啦。我開啊！3-1，調位，繼續。2-3。要喐啊！要喐啊！我頭個開咗波啊，大佬！認真！好似未掂地喎。係啊。2-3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4，我哋4啊。4-2啊。邊個開啊？你哋開啊，你哋。咁我4，我哋4邊個？我哋係你啊。好啊。你啊，我哋4啊。5-2，調位，嚟繼續，睇開。即係3啦，你哋3。哇，勁啊！4-5，最快啊！你開得好好，你開得好好，嘥佢！睇唔到波，係啊！邊得啊？邊得啊？5和咩？5和咩？我哋頭先贏緊㗎喎。6-4 ，sorry。我哋6啊。你就話佢開咪？我開啊？我轉咗位啦，你開。頭先我開緊嘅咩？我唔記得咗嘅。係啊，話你開俾我㗎。唔係啊，你開俾我啊！我仲話好波啊。係咯。係啊，你開啊，係啊。咁你開啦。係咯。我哋6。哎呀 ，sorry， 6-5啊。唔使。唔係啊，Kitchen 啊，Kitchen 啊，7啊。會晒界，係啦，好嚴謹㗎，好嚴謹㗎。8。冇呢度。你繼續。我繼續。6-8。9-6你開。大哥。8-9。調位。調位先 point。
妖，唔係，我頭先開啊嘛。sorry。我睇下7分啫。多謝。撞到呢度啊！我唔好，唔應該講7分啊。真係。哦，贏咗。緊要。9分呀！